嚟咗架2023年 Benz EQE 350加，咁呢架呢350加呢就有差唔多90度電嘅電池啦，咁大約係650幾 kilo 嘅續航能力啦。咁 EQE 嚟講呢，呢個底盤呢就同其他 EQA 啊、EQB 啊、EQC 嗰個底盤就唔同嘅。咁呢架呢就真係唔係汽油電油車改出嚟，而係真係即係重新廠方設計一個電動車嘅車架去做呢架車嘅。好，咁睇睇裏頭先。咁因為公里數呢，呢架車都唔係高嘅，3萬公里左右嘅啫。你見到內籠啊各方面呢，好新淨啊，都仲係大 mon 啊，多功能軚就唔少得啦。有大玻璃頂啦。好，睇咗外觀先，等陣間先慢慢行入去睇睇有咩設備喺裏頭。呢架車又換咗大鈴啦，車尾。咁呢啲車電動尾冚呢就唔少得啦。原裝呢就係呢個灰色嘅，唔係貼紙嘅，呢個少少比較淺色嘅水泥灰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個車裏邊睇睇有咩設備先。呢架有 Keyless Go 嘅，就咁撳掣着得噶啦。一如以往啦，電動車導航啊，呢個好閂翻電尾冚先。呢度有個掣嘅，咁咧就撳翻呢個掣咧，就可以閂電尾冚噶啦。好，睇唔睇到讀者？係啦，呢個港車北上咧就方便啲查車嗰個部分啦。咁咧就見到咧有泊車鏡頭啦，係啦，泊車鏡頭。咁咧佢有埋前後左右嗰個泊車雷達嘅，即係配合使用嘅。好啦，睇睇裏邊。好，入翻個 P 波先。好，睇翻裏邊。呢架車嗰個系統咧就可以講詳細少少啦。我哋逐樣睇啦。呢個咧就可以校叉電嘅最大嗰個即係叉幾多電啦，保護翻個電池啦。又可以即係校翻嗰個最大充電嗰個電流啦。係啦。舒適度呢個位咧，我哋就見到呢個咧就比較少車會有啦。根據你嘅身高咧，去校你張凳嗰個前後高低咁樣去校嘅。呢個我未實際試清楚啦。應該 Benz 咁多經驗，應該都準噶啦。係啦，有啲加熱啊、設定啊嗰啲啦。動力座位，可能係按摩喎，睇下先。係啦，呢個係按摩功能嚟嘅，撳咗我自己嗰度咧，我就有啲感覺係有按摩座位嘅。氣氛燈啦，可以校顏色啦。一校藍色試下啦，轉咗色啦。校翻紅色，係啦。讀者鍾意咩色就隨心所欲去校啦。設置方面咧，佢有主動防撞輔助啦，車道保持啦、盲點警示啦，嗰啲都齊全噶啦。係啦，
呢啲泊車輔助啦，咁好多嘢可以調校嘅，照明呢啲動態近光燈都有埋㗎啦。咁而家呢啲系統咧就好齊全㗎啦，啲語言基本上即係有10幾種語言就應該全球都應付到㗎啦。出咗嚟入翻去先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嗱，多媒體收音機呢啲就都唔使介紹啦。咁咧就呢個咧就有得睇埋嗰個空氣質素嗰個數據係點樣嘅，呢架車係啦，冷氣嘅控制啦，恆溫冷氣嘅時間啦。咁另外咧呢架車嚟講咧有埋 Apps 可以控制開門閂門冷氣嘅設定咁樣嘅。2023年嘅 EQE 30+，咁當呢個新稅制之後呢，咁呢啲車就冇咗優惠嘅1換1嗰個計劃嗰啲稅務優惠㗎啦。咁而家嚟講呢，我哋呢個標價呢，亦都唔會話即係同有1換1之前嘅二手價爭得好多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就好高性價比抵用嘅，係啦。有興趣呢，片尾有我聯絡，可以隨時約我睇車嘅。2023年 Benz 嘅 EQE 30+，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